大家好，歡迎嚟到咪咪酒店遊呢一條頻道。一直以嚟，我喺篩選酒店嘅時候，都會考慮入住當日係咪有時間可以留喺酒店嗰度享受佢哋嘅設施，抑或嗰一日我係行程好緊密嘅，或者好遲先至會去到酒店嘅，咁樣我就會選擇唔同嘅價位同埋性質嘅酒店啦。而且亦都有唔少嘅旅客會想向一啲消費高嘅地方嗰度玩，但係又唔想捱當地昂貴房租，於是就會喺就近較便宜嘅城區嗰度揾一啲相宜嘅酒店去住。情況就好似好多內地人嚟香港嗰度參加一啲盛事，但係就會選擇喺深圳嗰度安排住宿嘅情況一樣啦。所以從以前住在珠海，玩在澳門半島，到最近呢2年橫琴口岸通關，亦開啟咗琴澳旅遊嘅新篇章。尤其是係港澳嘅假日，但又唔係內地嘅假期嘅時候，好多旅客就好聰明咁避開澳門貴到離晒地嘅房價，選擇住在橫琴，玩在氹仔啦。呢一集我同大家分享嘅呢一間酒店，就可以話係完全符合咗呢一種玩法。其實呢一間酒店我係冇需要入住嘅，不過我見到佢咁抵，又好想俾大家知道點樣去實踐呢一種旅遊模式，於是就決定親身入住同大家通報啦。所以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呢一條頻道嘅話，就請你哋訂閱同埋將我呢一條頻道分享開去，嚟鼓勵下我。呢一間酒店就係用幾百蚊包埋餐膳，又可以直接過關去氹仔嘅雅臣悅居酒店啦，真係盡佔地嚟㗎。入到嚟酒店大堂就感受到嗰一種年輕嘅氣息啊！除咗簡約又不失型格嘅設計之外，仲有充滿童真嘅扭蛋機喺度啊！設計師喺挑高嘅樓底，利用金屬同埋燈帶去形成一啲不受拘束嘅線條，令到灑脫活潑嘅感覺表露無遺啊！提供俾客人休憩嘅座椅，亦都係別具設計特色㗎。雖然呢一個大堂係走簡約嘅風格，但係用料同埋做工都係一絲不苟嘅。好似呢一幅帶有不規則塑形嘅條子木牆，同埋淡淡透出圖案嘅洗水石米地台，都係既花心思又花人工㗎。再加上呢一個特色嘅裝飾擺設，就更加錦上添花啦。嚟到房間嘅電梯大堂，依然都係貫徹嗰一種自然率性嘅氣質啊！就連走道嘅設計同埋用料，都係配合得天衣無縫啊！帶有原始紋理嘅木材，襯上麻石嘅地台就係最合拍㗎喇。不過設計師為咗令用料不至於太過粗獷，就改用特別製造一幅厚厚嘅麻石紋地氈去取代石材，咁樣就可以令到風格得以保留之餘，又不失雅致啊！係啊啲嘢，咁啊係，佢係倒提嘅，佢即係其實呢啲木咧，你見到佢咁 raw 咧，都係因為佢都係想襯翻嗰種感覺。我哋就一齊嚟睇下，究竟佢哋房間嘅設計又係點樣嘅咧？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全酒店最大嘅房嚟噶啦。一入嚟嘅感覺咧就係覺得，咦，點解張床咁高，定係呢張凳好矮咧？一個咁舒適又擁有一列弧形大玻璃窗嘅雙床房，連埋早餐我訂嘅時候就係690蚊嘅。但係我就啱啱發現，響另一個訂房平台，竟然有更相宜同埋更多配搭嘅住宿套餐可以選擇啊！呢一間酒店真係好新嘅，開幕嘅時間係喺2024年，所以無論洗手間或者房間嘅每一個角落，都仲係保養得好好嘅。因為呢一個房間嘅面積有38平方米啦，所以佢哋嘅洗手間嘅空間感咧係非常之足夠嘅，而且真係乾淨到可以形容為一塵不染啊！連瓷磚裏面嗰啲美縫位咧都完全冇變黃嘅痕跡啊！咁啊真係好企理喎！企理到不得了喎！由洗手間行返出嚟，房間嘅休息區、寢區、吧台分區鮮明，再加上清簡又清新嘅裝潢，大大提升咗呢一個房間嘅舒適感啊！而響呢一個弧形嘅天花下面，同埋呢一列弧形嘅窗戶前面，設計師就安排咗一個酒吧區。呢一套吧台椅對於呢一個房間嚟到講，實在係太重要啦，因為客人係可以坐響呢一度一邊飲酒，一邊欣賞開闊嘅打卡美景啊！呢個旁都咧夜晚好靚噶，好多旅客都係因為佢而慕名而嚟噶。呢個樓下已經係橫琴口岸，咁橫琴口岸一過去咧就係氹仔噶啦。一陣間我就同大家講下點樣行去橫琴口岸。
再過關去氹仔，同埋由呢一間酒店點樣過去龐都嗰一邊打卡嘅。而家睇返客廳嗰一邊嘅迷你吧啦，就響梳化嘅側邊，坐響度都可以打開呢一個門蓋噶啦。裏面就擺好咗一啲杯具同埋飲品包，煲水嘅水壺同埋電掣都係向台面呢一邊噶啦。而嗰一個好迷你嘅雪櫃啦，就係放咗響櫃嘅轉彎呢一個角落嗰度。第一輪嘅迷你吧嘅飲品都係免費嘅。冚區嗰一邊，兩張床嘅床頭都各自有自己嘅閱讀燈，而床頭櫃就放咗向呢兩張1.4米嘅床中間。櫃面亦提供咗電話無線插電嘅設備，插蘇頭同埋 USB 頭啦，其實兩張床側邊都有，所以各自都有得用，唔使爭嘅。而喺呢一個接近有6尺闊嘅開放式衣櫥下面，除咗可以擺放行李之外，佢哋嘅櫃桶裏面仲放咗呢個保險箱添。一次性嘅拖鞋亦都係好順理成章咁放埋喺呢一度啦。睇完房間嘅開箱，梗係要嚟睇埋酒店嘅設施啦。嚟到6樓呢一度就有酒店所設置嘅生活空間同埋健身室啦。沿途除咗我哋可以見到戶外風景之外咧，亦都見到佢哋一列好長嘅入場櫃，裏面就擺咗各式其式又好特色嘅裝飾品啦。但喺5樓同埋6樓咧，我哋都可以欣賞到好多裝飾品同埋掛畫嘅。即係主要都係想嚟睇下呢度啦，咁新，價錢又咁抵，仲可以包埋嘢食嘅，一家大細過嚟長隆玩啦，就唔使咁貴咯，住得。當然仲可以避過一啲香港嘅假期，去氹仔玩嘅時候唔使嗌佢哋嗰啲貴房租啊。例如復活節、新年、聖誕節嗰啲啦，喺呢一度住嘅話，5分鐘只係氹仔酒店嘅1/5價錢㗎咋。酒店所謂嘅生活空間就係呢一度洗衣同埋乾衣嘅空間啦。都幾好噶，嗰個做得，佢有斜台上嚟噶，即係對嗰啲輪椅人士都係友好嘅。雖然酒店嘅價格咁平咋，佢哋嘅康樂設施都唔馬虎噶。佢哋除咗有呢一個24小時供客人使用嘅健身室之外，仲有戶外泳池噶。不過呢個時候咧，因為佢哋正係做緊一啲升級嘅工作，所以泳池要喺6月先至再重開嘅。我覺得呢一個健身室嘅設備可以話應該有嘅都有啦，大路嘅器材喺呢一度都揾到，而且客人仲可以喺呢一個被好多落地玻璃環繞嘅環境裏面對住風景嚟到做運動添。唔知道大家對於呢一個健身室嘅器材滿唔滿意呢？而家我哋就去到5樓嗰度睇下仲有啲乜嘢設施添啊！一出到嚟已經聽到人哋玩桌球嘅聲啦，樓底都高嘅。呢個叫做 Town Square。其實我幾中意呢一層嘅佈局噶，因為佢哋嘅餐廳擺咗喺呢一層之外呢，仲有一個可以俾大家休憩、傾偈、工作或者自己買啲嘢嚟食下嘢嘅靈動空間啊！覺得一啲好年輕嘅酒店呢，好多時候都好需要呢個空間嘅，因為年輕人係好中意坐埋一齊傾下偈，同埋一齊做嘢噶嘛，當然都會中意一齊打下桌球啦。呢一度就睇到酒店有幾大方啊！佢哋就係將呢一個咁大嘅空間俾客人自由咁樣使用，即使大家唔幫襯佢哋嘅餐廳食嘢，都可以向呢一度嘆美團外賣啊！當然啦，酒店都會提供佢哋嘅餐飲選擇俾大家嘅。呢一間餐廳真係可以話係一間綠色嘅餐廳啊！一開入到嚟，我真係覺得有一種綠意盎然、生氣勃勃嘅感覺啊！呢一度我哋都睇到，佢哋用咗好大嘅成本去購置佢哋嘅家私啊！呢一間係一間全日餐廳嚟嘅，早餐、午餐、晚餐都係喺呢一度供應噶啦。而且喺佢哋每晚嘅10點半打烊之前，任何時候落嚟食嘢都可以食得到嘅。喺餐廳嘅外面仲有一啲露天嘅座位嘅，食完飯夜晚出嚟呢度坐下飲下嘢都幾好。酒店嘅內部就同大家大約睇過晒啦，而家就不如同大家睇下呢一度同橫琴口岸有幾近，同埋點樣過去澳門氹仔啊！搭乘酒店嗰一部玩味十足嘅升降機，走過別出心裁嘅洗水石米地台，嚟到酒店嘅門前，向右手邊嗰個方向前行，真係大約2-3分鐘就可以抵達橫琴口岸噶啦。再向呢一度過去呢，就係橫琴口岸嚟嘅，其實而家見到噶啦，你幾近？行就係啊，近到不得了。行到出嚟，跟住呢度有扶手電梯，但係因為停咗啊。咁樣呢，就如果攞住重嘢呢，我呢邊就係電梯咯。電梯嚟啦，呢度呢，就係橫琴口岸嚟噶啦，喺嗰度入嚟嘅。其實嗰個係正門嚟嘅。
橫琴口岸咧就係由呢一度行出去咧，就已經係直接駁通到係氹仔噶啦。由橫琴過氹仔係兩地一檢嘅，即係話當我哋過去氹仔嘅時候，只需要出示我哋嘅身份證就可以過到關噶啦，即係唔需要攞身份證同埋回鄉證呢兩個證件去過關嘅。呢個流程係比過去深圳嗰邊係簡化咗好多嘅，就係咁簡單，我哋就過咗嚟氹仔噶啦。只要跟住佢哋地上面嘅箭嘴嘅指示，我哋就可以離開呢一個海關嘅大樓，出到去就會見到澳門嘅輕軌噶啦。如果唔搭輕軌嘅話，都可以選擇上返路面，向右面嘅方向行，就可以搭到澳門各間酒店嘅穿梭巴士，咁樣就可以免費去到氹仔嘅市中心同埋澳門半島，車程都係好短嘅咋。而家咧就由返氹仔嗰邊上返扶手電梯，返入橫琴啦。同樣啦，返入去嘅時候，我哋都係兩地一檢嘅，亦即係話攞一次嘅證件出嚟就得噶啦。咁樣呢一次，因為我哋係要返入內地啦，所以就係攞返我哋嘅回鄉證出嚟就可以過關返橫琴噶啦。所以只要充分咁樣利用酒店嘅穿梭巴士來往橫琴同埋氹仔之間，咁樣我哋就可以用一個好抵嘅住宿價錢去玩轉琴澳噶啦。其實即使唔過去氹仔，就係咁樣留返響橫琴都好多嘢玩啦。當然最熱門嘅旅遊地點就係長隆啦。但係響橫琴口岸呢一個好似商場咁樣嘅地方，就已經有好多吃喝玩樂嘅東西噶啦。通過佢哋嘅地下街，我哋亦都好快去到另一個打卡點麗駿龐都廣場啦。而家我哋就係咁樣落返扶手電梯，行過地下街過去啦。只要行到地下街嘅盡頭，上返扶手電梯，已經嚟到麗駿龐都廣場裏面噶啦。真係唔怕風吹雨打、日曬雨淋啊！咁樣就可以喺兩個商場之間穿梭啦。就係喺呢一個扶手電梯上去，就見到好多旅客嚟到朝聖嘅龐都廣場啦。呢一個廣場係澳門嘅資金去打造嘅，所以佢係有濃濃嘅葡國建築特色嘅。呢一個廣場無論係日或者夜，都係咁靚，都係好值得去打卡嘅。如果有時間嘅話，可以喺一啲露天嘅茶座嗰度食個下午茶，或者嘆翻杯咖啡啊。當然嚟返呢個商場都有好多食物嘅選擇啦，所以大家如果唔打算喺酒店嗰度用餐嘅話，都可以嚟返呢一度，或者喺橫琴口岸嗰邊揾一啲自己啱心水嘅食肆去開餐噶。同樣啦，我哋經過沿路可以出返去橫琴口岸，返酒店噶啦。呢一度就係橫琴口岸啦，只要落返扶手電梯，跟返指示，酒店就係喺我哋前面啦。嚟到晚飯嘅時間，我哋就揀咗喺酒店嗰度用餐嘅。呢一度嘅服務員，佢哋嘅服務態度都相當之好噶。佢嘅西餐真係美味得嚟，又唔貴啊！就係低溫煮嘅黑毛豬嚟嘅。呢一個呢，就係羊扒。餐由飲品到主菜再到甜品，兩個人埋單，大約呢就係人民幣400蚊。咁大家又覺得抵唔抵呢？食完飯就返房嗰度睇下無綫嘅節目，再睇埋呢個好靚嘅夜景啊！淨係呢個夜景都已經值回票價啦。所以呢一間酒店的確係有佢值得被選擇嘅原因噶。早晨啊，睇下出邊嘅風景先。8點鐘，好舒服嗰度。真係好開揚嘅呢個景，一陣間嚟睇下早餐有咩食先。同樣啦，早餐都係返嚟5樓呢一間全日餐廳嗰度食嘅。供應早餐嘅時段呢，就係早上嘅6點半至到10點半，而每逢星期六晚同埋一啲假期嘅日子呢，佢哋都會做自助晚餐嘅。而家就睇下個自助早餐得唔得先啦。喺呢一個烘焙區，佢哋就有好多由酒店師傅親自即製嘅包點啦。食佢哋嘅葡撻呢，就冇咁有罪疚感嘅，因為佢哋嘅葡撻酥皮比較薄，咁樣就冇食咁多牛油落肚啦。呢一個麵檔餸菜嘅選擇並唔多嘅，但係我就覺得佢優質而且美味喎。佢哋嘅蘿蔔牛腩真係炆得有入味，有夠腍嘅。湯底嘅選擇呢就有2款啦，就係包括有牛骨湯同埋老火雞湯嘅，都係經過用心長時間熬製嘅。佢哋仲會提供一啲其他酒店好少提供嘅港式竹升麵啊，另外仲有廣式嘅河粉添。
粥品嗰方面，佢哋亦都提供到3個選擇嘅，當中佢哋嘅紅薯粥都幾出色嘅。不得不讚嘅就係佢哋嘅沙律菜同埋車厘茄都係好新鮮啊！不過凍肉嗰方面選擇就比較少啦。早餐食蛋真係好有益嘅，而呢度嘅蛋嘅選擇咧都有幾款噶，煎蛋、烚蛋、炒蛋同埋即製奄列，應該都有一款啱大家嘅。我覺得呢度嘅乳酪咧就係比較平價嗰種啦，都冇酒店即製嘅新鮮乳酪。奶類嘅食品我寧願揀翻脫脂奶同埋呢度嘅全脂奶啦。另外，我好欣賞佢哋嘅咧，就係佢哋嘅即榨果汁啊，當中咧仲有紅蘿蔔汁添。佢都睇到啦，呢一度嘅橙汁、西瓜汁同埋紅蘿蔔汁真係100%鮮榨噶。不過如果想多啲纖維嘅話咧，最好都係唔好淨係飲果汁啦，選擇呢啲新鮮原果或者切片嘅水果就更加好啦。呢度仲有一啲特色嘅食品啊，就係黃師傅力山手工燒餅啊！呢個我真係見得好少啊，大家都可以試下。佢哋會揾啲石咧去熱住佢嘅，熱辣辣真係好味啲啊！設置喺中間嘅取餐區咧，就係放咗一啲西式嘅食材啦。最欣賞就係佢哋有嗰個好健康嘅秋葵同埋熟咗嘅番茄。西式嘅早餐食品仲有焗薯同埋蘑菇，另外仲有中式嘅點心炸春卷啦，同埋炒腸粉啊！呢個腸粉真係炒得又香又入味。另外仲有一啲穀物類嘅早餐啦、乾果啦同埋堅果啦，都係放晒喺呢一度噶啦。有熱豆漿啊，好啊，同埋呢一個熱牛奶，咁都齊一啲嘢，唔錯。早餐嘅熱飲當然有咖啡同埋茶啦，呢一度就有部咖啡機同埋幾壺紅茶啦。雖然呢度嘅早餐嘅選擇並唔係好多，但係啱食嘅嘢咧又反而係幾多嘅，所以我哋對於呢度嘅早餐都係覺得滿意嘅。尤其是中意食湯粉麵嘅我，簡直係大滿足啊！食嘢除咗食味道，都要食環境嘅，所以我哋喺室內食完之後，就坐出去室外嗰度享受下陽光同埋新鮮空氣啦。咁食到最尾咧，我都中意坐戶外嘅，尤其是而家咧天氣都仲係好清涼啊！咁呢一度咧啲風景好靚啊，其實因為好多綠油油噶啦，又有一啲建築物咧，嗰啲框架好靚啊。咁同埋咧呢度佢哋咧依家做啲嘢好靚，都係用翻嗰啲鋁質咧嚟做呢個板木咧，咁變咗做翻戶外咧又 keep 得好好，但係個效果又好木喎。冬天嘅時候夜晚出嚟坐仲更加有詩意啊，因為呢一度係會有個火爐噶。由始至終，我哋都覺得呢一間酒店係好肯花錢去買呢一啲家具嘅。單止咁樣啦，佢哋亦都好願意去花錢去打造同埋維護佢哋嘅泳池啊。雖然佢哋嘅泳池喺度做緊升級工程啦，但係因為都喺呢個花園附近，所以我哋都順便去偷窺一下。佢哋呢一度嘅戶外泳池仲有按摩池添㗎，希望下次大家如果去住嘅話，呢一個泳池可以俾大家使用啦。家私咧全部都係幾特別嘅，因為佢全部咧做晒彎形嘅。大家可以比較下啦，佢同普通嗰一啲戶外家私咧係唔同嘅，佢真係靚啲嘅呢一批。其實今次我介紹呢一間酒店，就係因為我知道好多人想喺假期嘅時候去澳門嗰度遊玩嘅。不過就會因為當地嘅房價太貴而卻步。雖然而家好多人都講錯峰出行，但係唔係個個人都可以錯峰得到噶嘛。如果真係喺假期嘅時候，一定要同大多數人喺高峰期出行嘅話，咁樣就真係要諗啲計仔，去令到自己可以玩得舒服啲之餘，又唔使硬食嗰啲假期嘅超離地房價。今集呢一間酒店就係其中一間去澳門旅遊嘅時候可以迴避澳門酒店高房價嘅選擇之一啦。其實我喺訂酒店房嘅時候，好多時候都有啲好古靈精怪嘅想法嘅，例如我會發掘一啲被低估嘅酒店啦，又或者膽粗粗去住一啲人哋唔去住嘅酒店，實行人棄我取啊。總之我就係想達到平要住得好，貴就要住得值嘅目的，令大家可以避免訂錯酒店花錯錢嘅。如果你都想同我一齊去經歷唔同形式嘅酒店遊嘅話，就請你訂閱我呢一條頻道啦，真係會驚喜不斷㗎。下集再見。